Yo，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啱啱又上到 Ultimate Champion 啦。咁我而家喺全港咧就第85名嘅。咁我全球咧都有排名嘅。咁你而家見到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事不宜遲咧，睇少少 replay 啦。Let's go。OK，好打呢一鋪咧，打呢個 Kloop 15嘅，咁我哋而家即係其實好近 Ultimate Champion 啦，咁啊睇下我哋可唔可以贏到。好，咁我咧係會用呢個 Drill Poison 啦，which 係我嘅 main deck 嚟嘅今季。咁我係用咗好多鋪啦。好，咁見到對方係用咗 Fire Spirit 加 Lock 嘅，咁應該都好大機會都係同我一樣係 Drill 啦，係啦，或者係 Magic Archer 嗰隻 Spam deck 嘅。好，咁我見到佢，我 predict 咗佢啦，佢個 Cannon 佢係 Cannon 擋我啦，咁所以你見到我擺尾咗少少嘅。不過好不幸就係佢都擋得幾好啦。咁我睇下可唔可以 Magic Archer，睇下可唔可以攞少少 early damage 嘅。好，咁睇下可唔可以花佢啦，即係盡量俾我個 Magic Archer 有呢個 maximum value。咁佢應該 activate 啦，咁唔緊要嘅，即係犧牲咗我個 Knight。咁我個 OK bro，佢真係直接 push 我嘅。好 OK，佢真係 skeleton 咗我啦，係咪即係佢 earthquake 咗我啲 skeleton 啦？咁我都冇計嘅。希望我想講可唔可以即係頭先佢即係 alive 咧，係啦，咁佢就咁而家 lock 咧就可以擋晒啦。咁我冇嘢出我去擋佢嘅 fast break 嘅，咁我今次就算啦，我乜都唔排，因為始終我唔會用4滴水，即係可能我唔會擺個 magic archer 去擋佢一隻 fast break 係。咁咧就係啦，佢應該有 cannon，佢冇 cannon，喂唔緊要唔緊要，咁我都係一樣啦，犧牲我個nice 啦，跟住再 demolish 低啲嘅，咁佢就唔可以豬啦，係啦，咁佢應該都要 lock。佢 lock 都殺唔死，因為佢會跑啊嘛，係啦。即係而家 at least 係佢未跑咯，係啦。咁佢應該係啦。咁佢個 cannon 會俾我爆咗啦。OK，good 嘅。咁我而家 snowball 先啦，即係睇下可唔可以 cycle 去嗰個 evil snowball 啦，即係盡快有啦。好，咁我而家咁啱有 skeleton 一碎，咁我哋今次就可以擋到個 fast speed 啦。好，咁我哋而家今鋪其實我最好嘅翻嚟係咩咧？就係佢冇一個 spell 係可以殺到我啲嘢咯。即係如果我擺喺後邊嘅話，其實佢根本殺唔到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就呢個係有一個好大嘅優勢啦。我哋翻返去啦，係啦，咁佢就一定要即係等我過橋，跟住佢先可以擺 World Delivery 嘅。係咁見到我啲嘢都入塔啦，我個邊都入塔。咁佢應該係啦，咁佢如果 World Delivery，咁我哋就可以睇可唔可以 Sneaky Magic Archer 攞到幾下啦 ，nice，咁我哋攞到幾下，咁佢應該準備咧係會豬啦，係啦，咁我哋 Tessa 中間啦，跟住再 Knight 喺度啦，跟住再 Demolish 啦，跟住再 Skeleton 去擋佢個Archer Queen 啦，咁因為始終佢豬嗰邊咧係即係右邊咧，其實即係我唔係話好即係算多血嘅嗰邊，咁所以我就唔使話特別擋啦，係啦，我要花嚟先呢個，係啦，唔係話我會俾佢個 Magic Archer，我會俾佢個 Archer Queen 咧秒嘅。咁我就再睇一 Tessa 啦，盡量即係可唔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即係保住我個 Magic Archer。咁佢應該 lock，咁佢再 lock 嘅，係啦。如果佢殺嘅話，係啦，咁佢 lock 啦，咁佢就嘥咗，咁佢又冇得即係去 lock 我嗰個 Goblin Drill，係啦。咁佢要出嘥多個係啦，咁佢嘥多個 World Delivery 去擋我啲 Goblin Drill 啦，咁我都好輕鬆一個 Evil Snowball 就可以擋晒。我 miss click 咗我嗰個 Magic Archer 啦，唔緊要，我哋可以花翻佢嘅。好簡單啫都。咁如果係啦，咁佢如果係 activate 咗，咁我嗰個炸彈應該爆。OK，never mind，好似諗多咗，唔緊要。咁我哋而家有個細 push 啦，咁佢應該 World Delivery，咁所以佢攞 World Delivery 完之後，咁我就可以 Goblin Drill 佢啦。咁佢係佢 skeleton 啦，因為佢唔夠時間 cannon 嘅，咁所以我就可以 snowball 佢啦，咁就可以攞啲 Goblin damage 嘅。咁佢應該準備擺豬啦，咁我哋就準備我哋嘅 Tessa 高啲嘅，因為佢一定 earthquake 噶嘛。好，咁其實我哋都係嗰句啦，我可以擺好低，擺好多嘢喺下邊啦，因為佢都殺唔死嘅，你知佢哋係得 earthquake 唔會殺得死一隻 Magic Archer 啊嘛，咁所以咧就對我嚟講就好好，不過唔好就係我唔知佢有冇 Evil Cannon，佢如果有 Evil Cannon 嘅話，佢就咁一個 Evil Cannon 就可以加 Evil Cannon 加一個 lock 咧，其實就殺得死一個 Magic Archer 嘅，咁就對我唔係太好啦，不過佢都要 cycle 2次先有嘅。好，咁我哋而家就一個 Evil Drill 加 poison 啦，其實係好 deadly 咯，我想講，即係你見到你嚇，我乜都唔使做，就咁一個 poison 加 evil drill，其實已經好輕鬆，已經攞到佢。頭先我都唔記得幾多血，好似成1000幾血，係啦。你見到 earthquake 加 poison，唔係 earthquake 加 lock，其實都殺唔死我 Magic Archer，咁所以其實係好抵嘅對我嚟講，係啦。咁你見到呢度咧得翻咁少血咧，我哋再 snowball 咧就輕鬆贏啦。
OK，呢波我哋打呢個夢海嘅人啦，我睇翻咧，原來呢個人咧係有排名噶咯，全球頭4000嘅呢個人。日本人嚟喎。咁通常日本人都好勁咯，我想講。咁就睇下我哋贏唔贏到啦呢場。佢個名睇落去咧係好 pro 啦，我好有啲驚其實講真係。好啦，咁我而家今鋪咧就幾好嘅，因為我有2張 Evo 喺手啦，咁我可以即係一開始可以 cycle 下啲牌嘅。好，咁見到佢呢個人咧就通常咧頭嗰30秒都唔出嘢嘅話，淨係出一個 lock 嘅話，通常都唔係 lock base 嘅。咁所以我就頭先咧就 cycle 咗個 snowball 咧喺佢塔度啦，係啦。咁佢出咗 Ronin， 哦幾得意喎！我未見過有人喺咁高 rank 咧係用 Ronin 啦，係啦，除咗我之外，因為我有時會玩嘅，係因為你知我屎忽痕啦，有時咧係想試啲新牌。好，咁見到我用 Demolisher 啦，咁應該佢嗰個炸彈咧就可以清埋個 Ronin 嘅，係啦。佢竟然用 Ronin 加豬啊，OK，respect。佢竟然唔用嗰啲咩 classic 嗰啲嘅，得咩 Dark Prince 嗰啲喎，咁我幾 respect 佢咧用 Ronin。咁我呢一鋪咧就比較危險，就係我唔可以俾佢個Ronin 去即係，因為你知咧佢唔需要嘅 ability 咧都可以好高傷嘅有時。咁咧我 Magic Archer 咧，如果我俾佢個 Ronin 即係 high 到嘅話咧，其實基本上咧係2下就應該冇咗啦。咁所以咧，我絕對唔可以俾佢個 Ronin 咧行近我個 Magic Archer 啦，或者我個 Demolisher 嘅。所以咧係啊，Demolisher 都 OK，因為佢最後都會炸落，佢都會炸落去，即係都起碼係即係唔會話太慘咯。對我嚟講係。咁佢好 aggressive 啦，佢 lightning 直接 lightning 咗我嗰個咩啦？OK。佢個 Tesla predict 咗，咁我冇計啦，係啦，咁不過 at least 佢都用咗成5滴水去擋我，去擋我啦，咁我都有1滴賺嘅，咁始終佢頭先用咗 lightning 嘅都，咁我應該有個 elixir lead 咯而家，係啦，咁我而家冇嘢出，我而家 Magic Archer 喺後邊先啦，佢頭先用咗，佢係哇好 good timing，佢頭先用咗 Magic Archer 添嘅，係啦，佢頭先用咗 lightning 去打我添嘅，咁所以咧佢咧就其實佢咧係蝕底緊啦。佢有可能會 Magic Archer 橋頭咯，咁所以我咧就會拉喺呢個位啦，咁就費事俾佢係啦，俾佢太多呢啲嘢。好，咁佢擺咗 Tesla 呢度啦，咁我都係嗰句，我通常我自己我都中意咧如果有 Evil Drill 喺手咧，我都係會即係去加埋個 Poison 去幫佢嘅。好啦，咁我都係咧，我係Magic Archer 喺橋頭啦，因為佢始終擺咗個 Ronin 喺個頭度嘅。好，咁佢擺咗 Lightning 啦，好 aggressive 啦，咁我可以 drill 加係啦，我都估到佢可能會即係會test 我啦。咁你見到佢咧，一定咧係啦，咁佢用更多嘢咧去擋我啦。好啦，咁如果擺豬嘅話咧，我有 Evil Snowball 喺手啦，咁所以我係一啲都唔驚。咁我而家冇嘢出，你 Magic Archer 喺右邊啦，咁佢 Lightning 咧係佢唔抵嘅，因為我嗰邊係高血啲嗰邊啊，咁所以其實根本冇乜所謂啊，對我嚟講。好，咁我會 Tesla 呢度啦，咁佢咁樣咧就有可能咧會Tesla，咁佢就有可能就會 lightning 我啦，係啦。喂，佢竟然淨係 lightning 我個咩啫喎？我估唔到啦，係啦。咁我就咁咧就一個好彩我有個 Tesla 喺手啦，好快 cycle 到翻去，咁所以咧就你見到我好輕鬆咧，就可以擋晒佢嗰個 Magic Archer 嘅。不過而家你見到已經越嚟越 close 啦，因為佢有 lightning 啊嘛。我冇嘅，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咧，其實有啲嘥啦，有啲蝕底。其實我想講，其實唔係嘥，有啲蝕底。好，咁我會擺點開喺中間啦。咁費事俾佢 lightning 嘅。喂，佢擺埋呢個，咁我會擺 Tesla 低啲啦，即係佢應該 expect 唔到我擺呢個位啊。係啦 nice。咁咯，佢又 lightning 咗啦，咁我就唔係好同意佢，因為我有 Evil Drill 嘅手啦，係啦。咁我咧會 snowball 啦，佢應該 World Delivery 嗰個係我個 Magic Archer is fine。咁我咧就再係啦 predict 咗佢個 skeleton 啦，咁佢要擺埋一個好遲嘅 lock 嘅，咁我咧會繼續 push 佢啦。不過我係唔會擺前面嘅，因為我估到佢有可能咧會 test 我啦。佢冇，佢今次好醒，我想講。咁咧你都係你見到我啦，我哋擺嗰啲嘢全部都係好遠嗰個塔嗰個費事，唔想俾佢太多 lightning failure 啦。係你見到我呢度咧，哇！佢又嘥咗個 evil tester 去擋我嗰個 Magic Archer，所以其實對我嚟講好抵啦。咁佢一定咧今次要擺 Ronin 定唔知乜鬼嘢去擋我啦。咁你見到我 evil snowball 曬所有嘢，咁我而家咧其實咧我係贏緊好多，咁我而家咧就擋住咧就得㗎啦。再擺咗最後一個 evil drill 啦。跟住咧就如果你擺豬嘅話，佢都會嗰啲豬都應該會翻去嘅，係啦。咁你見到呢度咧，我哋其實好輕鬆啦，呢鋪就即係贏咗。咁佢頭先都儲緊個 lightning 啦，不過好可惜，我已經
爆咗佢塔。咁呢鋪好成功就贏咗啦。OK，好，我哋打呢個 Mozep Ender 啦。咁我又 check 翻呢條友咧都有全球排名試過嘅，咁咧佢係全球頭6000。咁呢一鋪咧我係會用翻我呢個 Magic Archer 嘅 Poison Drill Deck 啦，咁睇下我哋贏唔贏到。OK， 好，咁我哋而家手上其實好 unlucky 啦，我哋冇2張我嘅 Evolution 啦，同埋亦都係冇 Drill 喺手嘅，因為我好想用 Drill 嘅，通常一開始我都會用 Drill 去 Pair Pressure 人先啦，係啦。咁你見到我呢度手咧，全部都係4滴水嘅嘢啦，咁冇計，我而家乜都要擺下啦，係啦。咁見到佢呢一鋪咧係有 Fireball 啦，咁其實咧對我嘅 Magic Archer 同呢個 Demolisher 嚟講咧都係好差。不過我哋好彩，我哋竟然攞到一個 Early Connection 入咗塔嗰度先，你見到。咁睇落去佢用咗 Fireball 加 Barbarian 再加 Furnace 咧，唔係再加 Fire Machine 咧，應該就係通常都係咧Recruit 㗎啦，咁我哋都係咧用個 Skeleton 加 Magic Archer 睇下可唔可以車清佢啲嘢啦。你見到都係啦，咁頭先用咗 Barbarian 嘅，咁佢而家最多咧都係咧就咁一個 L 先可以殺得死，或者佢擺Recruit 就直接喺佢頭上。咁我而家咧可以即係花去啦，咁佢一定咧係要Bell 實係啦。咁我而家就咁踢晒中間啦，跟住咧再Demolish 喺中間跟住再 Snowball 晒所有嘢，應該就擋晒啦。咁其實佢可以直接咧去注我嘅，不過好彩我有 Demolish 一行，我低血啲嗰邊啊，咁佢就最多去擺豬喺左邊，咁佢擺豬喺左邊嘅話咧，咁我而家我都有 Drill 喺手，咁我都可以 defend 到嘅，係啦，咁就都唔係話好差啫。好，咁佢而家擺佢呢個嘢咧，係啦，咁我估到其實佢有機會係會 push 我啦，係，咁我而家就咁用個 Drill 啦，咁我又有個 Knight 喺度，咁嗰啲 Goblin 咧出咗嚟咧，佢都會幫下手嘅，咁唔會話太大鑊啦。跟住我再擺埋個，OK of course 嗰個嘢可以直接入我塔咯，黐線，即係咁都可以直接入我塔嘅喎，即係呢個跟點解我個 Snowball 點解佢唔會直接即係入我個塔，即係佢唔會過去我嗰邊咧？唔傻啊呢個 game。咁我哋而家冇嘢出，我哋drill 佢啦。咁睇下佢會點做。咁我咁樣擺個 Magic Archer 呢度，咁佢開 Fireball 嘅冇所謂，任由佢或者佢直接 recruit 都得嘅，即係 recruit 人都係冇 skill 覺得係。咁佢如果擺埋我哋擺埋Fire Machine 嘅話，咁我就直接咧就 Poison 咧再加 Knight，咁應該就可以清晒所有嘢。咁佢可以擺豬喺左邊啦 ，I don't care，佢要擺左邊嘅話。好，咁我會擺 Magic Archer 呢度啦，咁即係就算 Fireball 都係 Fireball，即係多血啲嗰邊嘅，咁 it's fine。哇！佢真係好 aggressive，咁我就擺埋個 Demolisher 啦，跟住再 Evil Drill 佢。咁佢今次應該擺 Sappies，咁佢擺 Sappies 係啦，咁我 Poison 晒所有嘢啦。咁睇下可唔可以攞到少少 damage 嘅。咁佢咧擺翻 machine，我個嘢應該都會入塔嘅，係啦，我應該都會入塔係。咁其實佢唔係玩得太好啦，係啦，咁就我都唔係話冇晒機會嘅，即係起碼我有丁士嘅機會啦。咁我都係擺點我高啲，費事即係如果佢 Fireball 嘅話，可能佢會 Fireball 唔到嘅。有時啲人係咁。咁佢如果擺 Fire Machine 我咧就 Poison 佢啦。OK，佢冇啦。哇！佢呢個擺得超差呢個 cage。咁咧我就佢應該會Fire Machine Cycle 啦，係 nice。咁我即係用嗰個嘢 block 住。咁佢而家咧就佢頭先 L 咗啊嘛。咁佢而家一定咧要再 Barbarian 我咯，唔係話佢冇第二啲方法去殺。咁不過佢而家我擺 Drill，咁所以咧。佢一定咧要 Barbarian 我個 Drill 啦，咁所以咧我嘅 Magic Archer 就會逗留喺度，除非佢 Fireball 啦，係啦，咁我會再花翻去啦，即係盡量我有 maximum value，咁其實我都有個機會。佢 Fireball 咗我好低血嘅呢個 Magic Archer 啦，咁其實咧對我嚟講好好啦，因為我而家又可以擺到個新嘅 Magic Archer，跟住我又可以花翻去啦，咁佢都可以 activate 佢嘅 ability is fine， 不過咧就OK， 佢都 L 都殺死，唔緊要。咁而家起碼咧，佢 L 咗，咁我而家點我上呢度啦。咁佢就算 Fireball 嘅話咧，係啊，咁我覺得應該我呢度已經贏咗啦，係啊，因為我可以直接咧 drill 佢啦，跟住再咁樣，咁佢應該未咁快有 Fireball，係啦，咁我可以直接咧可唔可以 spam 佢啦 ？Please 入塔 ，yes！ 哇，呢個超勁嘅逆轉啦！呢個人係打得好差，佢乜 skill 都冇，佢冇資格講任何嘢。OK， 好，呢一鋪係打呢個 Pablo 嘅，咁我哋呢一鋪咧係會用呢排好出名嘅 Evolution
Baby Dragon 加呢個豬豬嘅一個 cycle deck 啦。好，咁佢呢個人咧就出咗呢個 skeleton 同埋 mortar 啦，咁應該係一個好快 cycle 嘅一個 mortar 或者係自製 deck 啦，我估。咁佢擺埋呢個minion 咧，咁我就頭先就加個skeleton 咧，就睇即係可能避一下 mortar shot 嘅。好，咁你見到佢嗰個好可惜啦，嗰個 minion 我即係乜都躲唔到啊，因為我咁啱嗰個 e-spirit 我係真係冇啦。好，咁我呢個就咁 lock 就算啦。好，咁我有 lock 就幾好嘅，因為始終佢係有呢個rascals 啦，咁我有個 lock 喺度咧，咁我可以直接殺晒。哇！呢個人真係好 aggressive，佢係完全係冇諗過，佢冇用個腦嘅咯。我想講佢呢個人係，跟住佢都係贏緊嘅，所以我想講呢個 game 咧就越嚟越冇 skill 噶啦。根本你睇下，佢根本佢冇一張牌咧係真係有用個腦諗，跟住係咧全部都係擺晒喺個橋頭度嘅。跟住咧就真係因為我呢個 deck 咧係始終係，我覺得 Baby Dragon 係可以即係有 splash damage，咁所以你睇咧，我又啱啱用咗 cannon，所以我係擋唔到佢嘅。咁所以我被逼就要真係攞咗佢嗰200 damage 啫，佢跌落嚟嗰下個 damage 咯。咁所以呢個 game 其實真係好垃圾，其實我想講有時，跟住我咁樣擺同一條邊，跟住佢就 fireball，或者佢就咁樣都得咯。OK，跟住佢直接佢咧就擺呢個mortar 啦，真係好有 skill 啊！咁咧就我覺得我要直接 lightning 咗佢算咯，因為我真係冇第二個方法可以即係即刻可以殺到個 mortar 啦。咁如果我頭先我擺個 baby dragon 嘅話咧，咁佢應該又會 minion 喎，咁其實係極煩啦。好，咁你見到佢擺呢個，我今次終於有呢個嘢啦。跟住我都唔知佢fireball 咗啲咩啦。咁我哋可以就咁豬飛豬佢啦。咁佢應該個 mortar 係啦。咁我就咁 skeleton 喺呢度啦。咁就應該擋晒，係啦。咁啲豬都會幫手啦佢。好啦，咁佢擺呢個會 baby dragon 啦，咁佢有可能會 fireball，不過 fireball 係殺唔死嘅，咁所以我再加多個 e-spirit 啦，即係 just in case 嗰啲嘢，咁佢應該會一 lock，即係我一打個 bowler，跟住佢會擺 minion 係啦，咁咧就呢個有啲麻煩啦，咁我會等佢嗰啲 minion 過嚟啦，跟住咧就開個 ability，咁咧就應該可以清晒所有嘢啦，跟住我再攞一攞，跟住今次咧我會擺喺佢個頭頂嘅，係啦，咁佢竟然 block 到啦，咁呢個 well play 啦，終於有一次佢真係擺。即係佢有擺嘢係有用腦啦。OK， 跟住咧我就都係一樣啦，攞佢啲 skeleton， 費事俾佢太多 damage 啦。因為 mortar 咧始終，你如果俾太多 damage 佢嘅話，咁其實你係好難逆轉，因為佢始終呢波佢係有 bowler 啦。咁其實佢係 bowler 係好 counter，係好 counter 豬嘅，如果你哋唔知啊。係啊，咁我哋呢度咧就都係一樣啦。你見到佢呢個 mortar 都就快死，我可以就咁呢個 lock。跟住 e-spirit 高啲，跟住咧再please， 哇，真係好 close，佢兩個 fireball 就贏啦，不過我都唔知道贏唔逆轉到，係啊，佢有 bowler， 始終我咧都唔係好入到塔啦，係啦，睇可唔可以入到2下，幾下，OK 喎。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快過佢啦，咁始終佢而家唔可以 fireball，因為佢 fireball 咗一下啦，咁我哋就咁咧就輸佢，睇下可唔可以快過佢啦。咁佢而家係冇，係啦，佢而家係冇 fireball 啊嘛。咁我可以直接咧睇下可唔可以 lightning 啊 ，please yes，oh my god， 咁都贏到。因為咧佢頭先 fireball 咗我塔啊嘛，咁佢都係個 fireball，咁我總之喺佢 fireball 之前，我快啲 push 佢，咁其實就贏。好彩我哋贏咗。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咁就 like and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